嗱，我而家摸佢肱骨頭咧，都係偏前咗少少嘅。係啊，嗱，我先做個少少測試先。嗱，而家我咁樣按有冇痛？好，嗱，俾多少少力，有痛嘅。嗱，而家咧你入邊咧其實咧有輕微炎症嘅。嗱，如果我同你復咧，你會有痛，可能會痛2日嘅。嗱，咁但係你想唔想復先？你因為我要講清楚，因為咧嗱，其實唔係唔可以復，可以復嘅，因為佢個活動範圍都有翻咁上下，我可以同佢復嘅。但係咧，佢入邊嗰啲滑囊毛躁咧，俾我復位嗰陣時擦到咧，會起碼痛2日嘅。係啊，咁佢有你嗰個心理準備咯。止痛藥好多。係啊，咁啊，大多數都唔使止痛藥嘅。不過有啲人咧就未遇過呢個情況咧，就有機會唔會覺得會唔會復完仲痛咗咧？就係會有呢個疑慮，所以我要同佢講清楚，可以復，但係問題咧，佢擦到嗰啲滑囊嗰啲毛躁咧，會痛2日嘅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同你復咯。係啦，係啦，除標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同學可以側邊睇啦，唔好企中間得㗎啦嚇，俾個鏡頭影啊，同埋俾啲同學仔睇清楚。係啦，嗱，好簡單嘅啫，唔係好複雜㗎啫。係啦。係啦，放鬆啊！好，嗱，而家我同佢復完之後，嗱，而家再試下啊！好，放鬆，唔使用力。好，嗱，而家而家去到啦。嗱，而家落晒嚟啦。跌到落去喎。而家嗱，頭先喺呢度位嘛，係咪？嗱，而家落晒嚟啦。而家有冇痛先？少少同頭先有冇分別？嗱，頭先你去到呢度開始話痛啊嘛，再撳你嗌晒救命啊，係咪？係嘛？嗱，而家咧，而家唔係好痛啊，唔係好痛啊，嗱，甚至掂我都得啦，係嘛？係咪啊？係嘛？呢個就係好明顯嗰個位置問題咯，係啊，呢個就係位置問題，呢個咧就係同佢調翻正個位就得㗎啦，係啊，所以我哋首先要搞清楚。嗱，好似頭先同學仔，佢初頭都以為佢自己個骹位有問題嘅喎，佢初頭都以為係咪甩骹啊，係咪？但係原來我同佢 check 佢唔係甩骹，佢係個肌肉問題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同佢 check，所以咪有分別咯。大家同樣都係骹位有喐動，有受限，有唔舒服，但係一個係位置問題，一個肌肉問題，係啊。所以你要分清楚嗱，佢咪位置問題係咪？而家我同佢復咗位，我都冇同佢處理肛腸肌喎。佢係咪而家已經可以活動翻個？